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鄭少。今期介紹呢套房咧，就係博愛路上嘅傲風天寓。嗱，依家呢套咧，點解我要拍呢條片咧？因為依家咧佢呢個戶型咧係全新精裝交付俾你，佢嘅交付標準咧會比之前高好多嘅。咁呢套樓咧望出去嘅景觀咧，亦都係非常之唔錯嘅。依家雖然係落雨天，但係都可以睇到係冇遮擋嘅。咁呢套樓咧係110幾平方，做咗3房2衛嘅。依家我哋所見到嘅呢個牆板都係交付標準，以及呢個天花仲有空調都係交付標準。依家咧傲風天寓咧個交付標準咧比之前係高咗好多嘅。入到嚟呢個廚房位嘅抽油煙機，仲有就係消毒碗櫃啊，包括呢度咧仲有一個生活陽台嘅，幫你俾你晾晒衣服嘅，非常之方便。咁依家呢度咧單價只需要11000幾，咁嚟到呢邊咧係一個公共嘅衛生間。咁衛生間出嚟咧，呢邊咧係有一個房間嘅。咁呢個房間咧雖然唔係好大，但係你擺張床同埋擺埋衣櫃咧都係完全冇問題嘅。咁嚟到呢邊咧，亦都係另外一間房。咁呢間房咧雖然唔大，但係咧擺張床咧都係 OK 冇問題嘅。咁佢呢個咧係做咗個3房嘅，呢個係主人房。咁呢度咧係主人房嘅主位。咁依家喺博愛路上咧，呢個樓盤傲風天寓咧，我相信你喺 YouTube 上邊咧都睇過嘅。但係依家咧佢有個咩賣點咧？佢依家嘅裝修咧係比之前升級咗，再加上佢呢個價錢咧，只要11000幾就可以攞低。你睇下呢個景觀非常之 OK 嘅。咁再加上咧，佢呢度係唔嘈嘅。呢個位置咧，如果係去商場，去嗰個富日城啊，仲有係去商場咧，都係非常之方便嘅，5到10分鐘嘅車程。咁依家望落去樓下咧，嗰個兒童樂園咧、兒童區咧，都係已經做好咗噶啦，都係非常之唔錯嘅。如果最近或者之前有睇過呢個樓盤嘅，咁如果係再想了解更多嘅話，可以私信我或者加我微信或者直接打電話俾我。感興趣嘅朋友，快啲啲我。